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次想同大家介紹下啲車。喺晒度啦，今次呢，就介紹 KNB 60 80M 嘅輕鐵回力車，同埋 N Scale。我就攞咗個大刀先。首先介紹咗 KNB 60先。佢呢個包裝就係打側嘅包裝啦，係2024年7月開始使用到而家嘅。佢編號就係 KNB 60，係一架258啦，路線40P 去觀塘碼頭，專門店版嚟嘅呢架，經銷商包就唔買啦。編號143，109蚊。好啦，開咗先。希望開得好啲。呢一位頻道嘅人士，你嘅投訴已經收到啦，所以我而家會介紹巴士。哇，開咗出嚟啦！希望冇事。行得順嘅車轆，暫時睇咧冇乜嘢。車牌係 RE508，check 下車嘅編號係咩先 ？Oh my god！ATEE 1喎，第一架 ATEE 喎，係啊。睇下佢幾時退役。係啊 ，ATEE 1。係啊，喺2024年退咗役啦，而家變咗做訓練巴士。係啊 ，Oh my god！即係第一架 ATEE，係啦，奇啦，好騎呢啊真係，係啦，係啦。24年11月變咗做訓練巴士，係啊，即係黐多咗個飛磚嗰啲貼紙啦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介紹第二樣嘢，港鐵回力車輕鐵，係啦。呢個新包裝嚟嘅，靠路線嚟變形。點解你又話1156啊？你之前買咗㗎嘞喎，點解仲買嘅？原因就係因為上拖卡。呢個喺微影買嘅，88蚊。610線都係去元朗，所以冇乜特別㗎啦架車。我攞埋第二架出嚟先。好啦，攞啦，哎呀，兩卡喺埋一齊，試下扣埋先。一齊咁扣埋一齊真係好可愛，係咯。終於有兩卡5期啦，但我真係分唔到邊架係新邊架舊。你咁樣睇咧，真係好難分到。但我分到嘅呢個係舊，呢個係新。睇下回力，而家改良咗啊！而家係啊，好多嚟嘅個回力，之前咁樣，而家變咗咁樣，幾好啊！好啦，最後一樣嘢，
你哋期待嘅 N scale 啊，哇！真係等好耐先有貨真係。Oh my god！係咯，真係唔知點開嚟啊！咁樣開咗，一嘢開咗出嚟。咁我呢個牛油紙唔要嘅咧，還有咩先 ？Comics 公司乜唔係名生產嘅咩？係啦，咁我係唔會買嗰啲咩套裝嘅，我淨係買呢個算啦。車頭展示版，咁架車喺度啦，附送埋路軌俾你嘅。等下睇下佢喺路軌點樣行啊！有呢啲啦，又唔適合14歲以下啲人玩。攞戒刀先，好彩冇嗰啲貼紙黐喺度嘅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又麻煩嘅真係。產品編號係004啦，唔知佢啦。好啦，真係好多垃圾。係啦，咁我就首先睇下隔離車先。路軌陣間再睇，睇下佢編號先。A161，咦？咁佢嘅拍檔咪真係 A162？哈哈。係啦，因為161同162係復古車嚟嘅，所以就係咁。咁因為咧，我就係啲套裝實在太貴啦，所以我就決定淨係買呢個算。係啦，同埋佢呢個扣好似喐得咁嘅，係咯，好驚喎！睇下佢方向先，車著幾多啊？喂，唔該對焦啦，喂。18去柴灣 ，OK， 呢個係161 A161，睇下入面係咩樣先。哦，唔係入面咁嘅樣，呢邊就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睇埋個路軌啦，路軌好啦，而家擺上去先，睇下唔知點啊。OK 喎，行得幾順喎。OK， 乍眼睇冇咩問題。係啦，呢個成250蚊啊，真係250蚊一架。但不過如果你有 VIP 嗰啲啊，225蚊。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咯，係啦。係啦，咁今次3架車啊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真係幾係啦。咁標題就係一系列玩具介紹啦，咁你自己睇下啦。今次係介紹1嚟嘅，唔係介紹2。咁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